大家好，呢度 Welcome Audio 翻嚟玩下佢。哇！今日同大家玩鑊金嘅點金法嗱。今日呢，我哋有4部金桑子一齊玩，包括咩呢？ A65、A70、A75 同埋 A80， 一次過做一個比較。嗱，未開始之前呢，同大家講個消息。嗱，呢集呢應該係我響呢一個場地拍嘅最後一集。嗱，我哋之後呢就會搬去另一個鋪位度繼續營業。咁呢，其實個地點呢都係響翻旺角昌明大廈，不過由2樓搬咗落去1樓1G 室。嗱，到時大家再見啦。嗱，我哋玩呢4部 A 類嘅後級，梗係要用翻金桑子去匹配翻佢啦。咁我哋今日準備咗呢個 C3900 同埋 DP750去夾佢哋。咁用嚟推咩呢？就推 B&W 嘅803 D4。其實金桑子由呢個 A65推到 A80，其實都經過唔少時間。嗱，我哋今日一次過聽晒4部，睇下佢嘅聲音改變同埋進步喺邊度，一齊聽聽。金桑子 A65一開聲，其實成個音場好開闊嘅，推動力係絕對足夠推動呢對803 D4。咁一個特性呢，就係 A65呢個聲音好厚聲，好暖嘅，聽起上嚟呢好舒服，好襟聽。嗱，換咗 A70之後呢，我俾佢 run in 咗大約30分鐘左右啦。嗱，出嚟個聲音呢，同 A65呢係真係都幾大分別。好明顯地呢，成個背景係靜啲，同埋個控制力呢係好咗一大截。咁而分析力呢亦都進步咗，特別喺個低音嗰隻鼓度出嚟呢，嗰個低音呢個分析力個線條呢係靚好多嘅。
由 A70 轉到 A75 咧，雖然個聲底咧其實兩部機好似，咁但係個分別咧都唔細嘅。A75 咧出嚟嗰個聲音咧，嗰個細節啊同埋個分析力咧係真係比 A70 都好唔少嘅。咁好多細微嘅嘢咧都聽到晒，尤其是咧嗰個立體空間感咧，佢都係比70都好唔少嘅。初初諗由呢個 A75 轉到 A80，個聲音分別會唔會好大呢？個瓦數大咗，聲音分別真係有嘅，但係好得意就係成個表達能力呢出嚟係唔一樣嘅。A80 呢聽起上嚟呢係鬆容啲嘅個聲音，反而係冇 A75 咁緊嘅，但係個控制力呢亦都係相對聽得出係比 A75 好嘅，出嚟啲嘢呢係氣定神閒好多。反而係多翻一種甜甜地嘅味道，一種好高貴嘅音色，係其餘嗰幾部呢係真係冇。聽完4部金桑子嘅 Class AM 呢，哇個感覺真係好特別，因為4部機我估唔到原來個分別都真係唔細，同埋分別唔係淨係響進步上面，係連個音色上呢都有少少唔同嘅取態。A65 呢係一部好傳統好厚聲金仔嘅一啲聲音嚟嘅，咁去到 A70 嘅時候呢，其實成個分析力啊，同埋線條咧係靚翻好多。75同70咧個聲底好似，但係75咧真係進步咗喺個分析力同埋個立體感度。反而去翻80咧，嗰個聲音咧又唔似翻 A75 喎，佢係落翻去一啲，佢又唔可以講厚聲，個聲音咧係有少少甜味，同埋聽出嚟咧好鬆容啊。4部裏邊啊，我自己會中意 A80 多啲。嗱，喺金桑子嘅歷史上咧，由 A65 升級到 A70 咧，嗰個轉變係大嘅，因為咧佢係將成個 damping factor 同埋裏邊咧有一個個 driver stage 咧，其實係完全換晒，所以你聽到其實真係成個聲音嘅趨向變得都幾大。咁由70到75咧，其實佢改變咧就係將一啲嘢 enhance 咗，咁佢就講咗係靜咗，同埋個 damping 會好啲，咁所以亦都喺個聲音度聽到出嚟。A80 咧反而係真係一個全新嘅聲音調校嚟，除咗火數大咗之外咧，其實成件事咧佢出嚟個聲音個聲底會有少少改變，咁同埋咧部機真係聽出嚟成個聲音好鬆容，好舒服。嗱，如果想聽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度頻道啦。拜拜。